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煎蠔蛋。今日同大家煮一個好容易煮嘅蠔蛋。我哋嘅材料呢，就係有1碗嘅蠔啦、蔥、芫茜、3隻蛋，同埋呢就係1匙羹嘅薑汁。嗱，啲蠔買返嚟呢，我哋揾一啲呢就係豆粉啦，同埋醋洗乾淨佢，跟住我哋煲一煲滾水。啲水滾咗之後呢，我哋就熄火，我哋就加紹興酒，然後趁啲水仲熱嘅，我哋要將嗰啲蠔呢就放落去呢，就係咁樣滾一滾佢，過一過啲熱水。咁啊呢，嗰啲蠔呢冇晒嗰啲腥味啦，同埋呢，佢整出嚟之後呢，佢就會咁樣脹卜卜嘅喎，咁陣間煎起上嚟就更加好食啦。嗱，我哋睇下我哋個蛋漿點整，我哋就用2湯匙嘅番薯粉，1湯匙嘅粟米粉，咁我哋就加返3湯匙嘅水，咁我哋呢就係攪勻佢，咁呢佢冇晒嗰啲粉粒之後，咁我哋就加1/4茶匙嘅梳打粉，溝勻咗之後，我哋可以加我哋嘅調味啦。我哋加1茶匙嘅魚露，適量嘅胡椒粉，半茶匙嘅糖，1茶匙嘅紹興酒。咁我哋有3隻蛋㗎，我哋而家打2隻蛋落去先。咁我哋攪勻佢，放落去啲粉漿嗰度，溝勻咗之後呢，我哋可以將我哋嘅1匙羹嘅薑汁都放埋落去啦，芫茜、蔥同埋處理好嘅蠔啦，我哋都放晒落去，輕輕咁撈勻佢。咁我哋就可以開始煎㗎啦。我哋燒紅個鑊，咁呢就係加油落去煮滾佢。咁樣煎蠔蛋呢，我哋個油呢就要放多啲嘅。咁我哋呢就將嗰啲撈好晒嘅蠔蛋嘅漿呢就放落去煎啦。咁我哋加半煎炸，放咗落去之後呢，我哋唔使炒佢嘅。嗱，咁我哋呢就係咁樣煎。嗱，你煎到佢見到佢側邊呢開始脆啦，金黃色啦。咁我哋呢就可以將多餘嘅油呢就倒起佢。咁剩翻嗰隻蛋啦，咁我哋將佢倒上面啦，然後再煎一煎佢。嗱，你識拋鑊嘅人而家可以去拋鑊啦，但係你屋企煮呢，咁我哋最好呢就揾另外一隻碟呢咁樣反轉佢，就煎另外嗰一邊。嗱，又係咁樣煎，輕輕咁樣慢慢煎，煎到佢另外一邊呢都熟啊脆啦。咁我哋就可以上碟啦。跟住我哋加埋啲菜啦，同埋辣椒，咁樣香噴噴嘅蠔蛋就做好啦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